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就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一部呢個 Tiny 微影嘅 E58MMC 啦。咁就平田深號去來往平田同埋紅磡碼頭嘅。咁啊新包裝啦，係啦，有個車頭啦，平時得個車身啦，係啦，跟住 number KMB37 後邊啦就係呢個嘅 Tiny。係啦，有呢個個人禮品訂製、企業車仔訂製同埋微影網上嘅商店嘅，咁就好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咁就開咗佢先嘅。咁就呢款啦，都係同平時微影一樣啦，分呢個專門店版嘅。咁專門店版就係呢個15號啦，咁就係中意15號多啲嘅，咁就所以就買咗15號啦。咁最另一部好似係咪唔知6定26唔知幾多嘅，唔記得咗啦，係啊。咁就總之係15號咯。就希望啲 quality 方面就冇咩大問題。微影膠袋啦，都係啦。咁呢部係呢個嘅半豪華版本嚟嘅，就唔係就有別於平時嗰啲普通版本嘅。個膠袋有穿嘅，係啦，唔知點解佢個膠袋係，係啦，知唔知有問題啊？咁就呢個位置就白色凸咗一嚿出嚟，好奇怪，係啦，要上網查證一下呢個嘢係咪真嘅先。咁就係啦，龍運轉98啦，下邊呢個釘最麻煩嘅啦，冇得拆出嚟去。即係你一定要爆螺絲先至得，咁咪就好麻煩，變相就會。睇睇個車牌先，車牌啦，咁就TK1612，比較明少少，都順嘅，冇咩特別大嘅問題。咁就後邊有一個大大嘅呢個請讓巴士嘅 logo 喺度，係啦，以前係好大張嘅，新嗰款咧就細到鬼迷咁細咁樣就係啦，你即係你唔行埋啲都睇唔到嗰款啦，係叫做 E58MMC 呢款帽都係差㗎啦，同呢個嘅 E58MMC 12米嘅 facelift 都係差㗎啦。唔係話算係靚帽咁樣咯，接受到嘅，但係啦，冇咗個龍運 logo 咁就變咗個98啦。呢度就係咯，冇所謂啦，應該都係印刷上面有少少出錯啦，遲啲可能再補翻佢啊嘛，冇事發生咁啊。咁好啦，今集呢個 E58MMC 嘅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大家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